想問下大家有冇 calf 嘅問題咧？因為咧，我會打 tennis 啦，跟住近排就會同老公同埋個女去跑步啦，跟住就會覺得咧個 calf 好似好緊咁樣。咁咧我就坐喺度無無聊聊嘅時候，就發現咗原來自己同自己按摩都可以好舒服喎。咁我就想 share 俾大家。首先就坐喺度啦，跟住就好似翹腳咁，但係跟住咧個膝頭哥咧係好似啱啱貼到呢個位，咁呢個位咧就係 massage 緊呢一個位置嘅。咁你會 feel 到一路到呢一度咧都可以鬆到嘅，你可以搽啲油啦。咁如果唔係咧，就有少少絕，咁我會可以咁樣推下推下，你會見到可以推下推下咁，可以縮埋個肚腩練下個 lower abs 嘅肌肉。跟住咧，因為你有搽油咧，好易線，咁就可以一路咁樣樣。呢個位咧，其實我係好緊嘅，唔知大家係咪咧？咁如果你都好緊，可唔可以留言好緊？咁我就知道咧，原來大家呢個位都係好緊，唔係淨係我自己。咁咧呢個位有陣時咧，我打 tennis，我覺得我呢個位好緊嘅。咁但係我咁樣做完又好似鬆啲喎。咁啊，呢個位都係，喺正個 calf 底呢個好舒服啊！呢個會 feel 到一個冤冤嘅感覺，我就係好中意呢種感覺。你喐下落呢度，一喐到邊個位你覺得好似好正咁，就可以咁樣喐下喐下。咁我覺得睇緊電視啊，做緊咩？我頭先其實係碌緊電話，就發現咗呢樣嘢，咁覺得好正。咁啊，第二邊都得。咁但係我最中意都係呢個位啦，同埋呢個位，呢個位。因為我 calf 長期好緊，我已經成日拉㗎啦。咁但係因為你會見到我隻腳其實有幾 arch 㗎啦，咁所以咧我睇好多醫生，佢哋話都係好多時因為我個 arch 係咁咧，我好攰。咁其實我已經用咗個鞋墊咧，係幫助咗好多㗎。好，咁跟住你做到我想提問啦，咁我就會轉腳。轉腳之後咧，又係咁啦，差唔多同一個位，又係咁樣攣攣咁樣碌下碌下。嗰個我覺得碌個 roller 啊，roll foam 個 foam roller，sorry。因為其實出去按摩咧，人哋咧都未必下下用手指啦，都係用一啲佢哋嘅 body parts 咧去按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我覺得當你咁樣做完 exercise 坐喺度休息嘅時候，可以咁樣按摩下咧，其實我覺得仲好過做 foam roller 嘅。雖然我自己都係超級中意 foam roller，我係直情中意到買埋一個自動嘅 foam roller 添。但係有陣時坐喺度唔係做緊其他嘢嘅時候，我覺得望緊電話咁喺度咁樣按下都幾好啊！咁今日就 share 咁多俾大家啦，希望幫到大家好緊好緊，拜。